你係乜嘢啊 ？OK， 我知道你喺邊啊。其實你可唔可以擺翻個風嗰個咩headphone近啲啊？因為咧我聽唔到你講咩其實。而家都係好細聲咯，都係。而家好啲咯。哇！你知個秘密啦？肥高，其實我開始咗拍噶啦。大聲啲。耶！耶！其實我覺得會錄唔到你把聲，因為超細聲你係。都係差唔多嘅。係。都係唔係好掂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聽到。咁我哋試下再收線，然後你再打過嚟啊，睇會唔會好啲？喂，你試下收，我哋試下收線，然後你再打過嚟啊。好啊。喂，好多，但係阿 Anson 咧叫我哋入去嗰個傾偈群組度啊。等陣下，我而家 join 試下出去。呀！喺度，等等，好快。你而家係咪有一個 Anson AK、Anson Kong， 跟住有一個 Assistant Seven， 跟住 Figo 姐同埋阿 Hugo 嗰個喂？我而家12咯，做咩啊？Anson，多希望到先。Anson，你而家係邊個 share 啊？都話我玩唔到。係佢而家佢部機拎咗啊！
嘢。而家係死緊未啊？我未，我仲留喺度，仲有28秒咯，做咩啊？喺嗰度。我匿埋一個最近 spawn 點嘅地方，成4個人係咁經過，都冇辦法啲。我喺呢度喺張床隔離咯，啲人係咁喺面前望一望就走咗咁。望都唔望，因為我喺走廊，而且喺樓梯上。好啦，咩啊？你係咪用緊唔係有冇話用嗰個 glitch 啊？咩 glitch 啊？咪個可能真係直到。你贏咗！咦，我搵唔到你啊，肥哥！咁我用翻幾多張先啊？要知呢個頻道有幾個人啊？有5個定，我見到你啊，肥哥，好似 MC Central.net， 跟住一條橫線嗰個咧，啲 Central.net 應該係。唔係.com 咩？唉，傻仔咗添。係係，應該喺度喎，可能真係玩到。應該喺度喎，阿希你可唔可以攞喺度啊？應該喺度噶。喺度啊！但係冇得玩啫嘛。冇玩啊！佢真係傾偈啊！佢家姐咪要做咧 project。喵！你阿媽呢度見到俾我食到，我都話咁正？正啊！我哋做乜嘢啊？冇嗌啦。冇事。咁樣 lobby 7嗰個黑人先去翻嗰度先啦。好啊。你喺邊啊？啊。lobby 暫時 7。玩 MC 係咪得我哋兩個咋？係啊，玩嗰陣係得我哋兩個啫。攞夠咗啊！我喺你面前啊！夠滯啦，歐陽你喺邊啊？我喺度啊！死啊！我喺你頭上，你又企咁近撞鬼啊你！次次都睇唔到。搞錯啊！2000幾 credit 唔應該啦。我今次玩邊個？我哋玩7號。哇！衝啊！即刻殺咗你先。咁開心。希望唔好做死卡。我都好低可能性做 C 卡啊，其實。我一次都未試過。 830。你唔知？大家唔記得要揀添先啦。咩啊？你前嗰排係烽火台咧，我要777啊嘛，係啊。衝！快搶攻啊！呢即刻黑咗你冷電跟住唔晒咯。匿埋。我係唔會捉咗我噶啦，算啦。OK good。係 Anson 我知道點樣喺卡電視度走出個 map。我講咗俾佢啊。打最頂嗰2格啊嘛。唔係好明 Hugo 點講咯，以前 Hugo 唔知講咩。係咩？邊個 Hugo 啊？一嚿。我啊？第二個 Hugo 啊 ，You don't need to care, you don't need to know。你一聽唔到張氏攞把聲嘅。我聽到喎。睇先，部電腦撈唔撈到先。撈到。即係我轉翻啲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叫 option control 上面。control。